啲嘢俾你知啊。男人之間講過嘅就係㗎啦。到時過嚟睇啊！會 OK，係最緊要有飛，我一定要撲到飛，我俾你，係咪㗎？所以我今日嚟到咗姜濤嘅演唱會啦。整個 show 嘅 rundown 呢，可以話係見證住姜濤呢7年嚟嘅成長，由被黑暗嘅負能量籠罩，走到今日充滿光芒嘅 Sunny Day。普天之下病人無數記住你心